就係咁噶。我咧年輕嘅時候咧就傾咗個男朋友，因為咧當時我男朋友個家境就唔係咁好，我屋企人咧就因為咁樣子反對，最終咧就被逼咁分咗手。咁後嚟咧分咗手之後，後嚟我咁啊經過親戚嘅做媒之後，認識咗我而家呢個老公。雖然咧而家呢個老公係相體認識嘅啦，但係佢個自身條件同埋家庭條件咧，咁我屋企人都好滿意。咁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都有過一段即係好甜蜜嘅日子啦。咁但係呢啲日子啊，雖然甜蜜，但係遺憾嘅係我哋咧結咗婚成2年啦。咁我咧一直都即係陀唔上啊。咁我家婆啊一直都好心急咁抱孫噶嘛，一直都陀唔上啊。係啊，咁你要睇啊？有冇睇啊？有啊，我哋啊仲即係各自咁好努力咁做咗好多檢查啊，食啲片啊。我仲去做咗3次啲管啊。你做咗3次試管啊？係啊，當時20萬一次啊，做1次都要，但係做咗3次。你講大話喎，20萬係咪各種檢查加埋？係啊，佢做之前檢查好多，即係你唔得咗又要重新檢查，唔得又要重新即係好多好複雜好繁瑣㗎。咁我哋都只能夠聽即係照做㗎啦。佢叫我哋點做就點做，係咪？但係到最尾咧都唔成功啊！就算做咗3次都唔成功，咁我就即係我當時都好着急啦，係咪？成3次啦都做唔成功，咁我個心理壓力真係好大啊！小妍姐姐，你知唔知啫？即係我覺得係咪自己真係身體係咪好大問題啊？連試管都唔成功，係咪？呢啲好難講嘅，姐姐，呢啲好難講嘅。有啲嘢咧因人而異嘅，或者咧你同你老公咧喺某方面咧係冇緣分嘅，所以咧先至一直冇嘅。你自己查過你自己有冇問題嘅？咁我查過㗎，咁但係都冇咩話特別大問題，就係唔知點解就係陀唔上。如果係咁樣咧，就唔關事喎，姐姐。如果冇咩大問題嘅，佢又叫你試，你自己試咗3次啦。咁因為一直我哋自己陀唔上嘛，咁我奶奶又好心急，咁我哋當時即係又聽人哋講去做好容易，即係就比較容易，而且咧即係一做嘅話就係即係男孫啦，係嘛？我知我家婆啊一直都好恨男孫噶，咁我哋就喺度諗咯，即係不如直接做啊，一次過係咪？所以當時會唔會死人你啊？唔係唔關事，你繼續講啊。係啊，咁但係做咗成3次啊，都做唔成功啊，小妍姐姐，我當時我真係好急啊，我個心理壓力真係特別大啊，你知啦，女人如果即係生唔到係嘛，就好即係唔係咁好啊嘛，咁我老公都叫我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，如果唔係就仲更加難上身係嘛。理解。係啊，理解，因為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好多人咧都好似類似你咁樣啊，或者有某種原因咧而生唔到小朋友嘅，咁你要慢慢嚟咯。如果係呢啲咁樣嘅，因為越大壓力咧就越難懷得上嘅。呢個天喜丸啊，唔係個個都得嘅，在途的公主，天喜丸唔係個個都得嘅。其實呢個天喜丸我都有試過㗎，我朋友都有叫我試下，但係都冇咩效果咯，所以成2年啦，係啊，咁又後尾咁又。即係又過咗2年，即係喺我哋婚後嘅第4年啦，即係仲未離婚嘅情況下，咁我家婆見我咁樣子係咪？佢啊就逼我老公偷偷喺外邊啊揾咗個女人啦。而家你家婆，你係你家婆逼嘅？係啊，我家婆啊逼住我老公啊，即係佢好恨抱孫啊嘛，見到我咁嘅情況係咪？錢又使咗，又去做過，都仲未有係嘛？咁而家第4年啦，咁佢。即係我知佢冇喺我面前講，但係我知佢心急，但係我冇諗到啊！佢偷偷又走去逼我老公啊，喺外邊啊揾咗個女噶。咁而家個女嘅都已經有咗啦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後嚟俾我發現咗啊嘛。因為我老公係喺單位嘅，咁我家婆啊就唔想話將件事搞大啦，就氹住我講話。同我講咧，其實佢淨係咧希望有個後代。佢話阿秀，佢話我又冇得生，係咪？咁而且嗰個女人應承咗啊，只要生咗落嚟之後俾50萬，佢就會離開噶。咁話，即係佢應承嘅。係啊，佢話嗰個女人應承咗噶啦。咁我嗰個女人應承，然之後你心軟啦，係咪阿秀？咁我家婆咁同我講啊嘛，咁我又諗下我自己係咪又真係生唔出係咪嚇？咁有咁多年啦，咁我家婆有呢啲想法，其實我都好理解佢係咪？
咁佢既然我家婆咁講啊嘛，咁而且而家嗰個女人啊都要成6個月啦嘛，係咪？咁而家佢一直住喺我家婆嗰邊啊，住喺你家婆嗰邊啊？係啊，因為佢而家粗身大細啊嘛，咁我家婆咁又好緊張噶嘛。你家婆好緊張？係啊。咁你老公緊唔緊張啊？如果咁樣嘅，我心涼啊！聽到呢個故事。唉，就係因為咁樣子，佢咪一直住喺我家婆嗰邊嘅。我老公咧咁就喺我哋，即係同我一齊咁嘛，唔係一齊住噶嘛，同佢哋，同我家婆嗰個女人啊，而家即係成日借住有咗之後嗬，喐唔喐啊，就發信息嚟我老公度啊，講 BB 啲嘢，仲成日叫我老公去同 BB 做啲胎教啊，即係話咁樣子對 BB 好。唉，我唔知係咪話我多心啦，小圓姐姐。我硬係覺得個女嘅個心唔舒服，連上嚟。有意係啊，咁唉，我唔舒服，我個心唔舒服係正常啊，係咪先？咁本身咁係唔正常，係正常嘅喎，非常之正常嘅喎。你自己嘅老公走去同人哋有咗個細佬哥，嗰個靚女仲住喺你家婆屋企。係啊，我家婆啊對佢啊好緊張啊，對佢肚入邊嗰個即係佢恨咗好耐噶嘛，畢竟。咁你恨係咯。所以咧，嗰個女人而家成日即係佢啊，成日個肚而家成6個月啦嘛，就成日攞個肚嚟即係發信息俾我老公咯，成日講個 BB，佢話而家成日咧叫我老公過去啊，同個 BB 做胎教啊，咁樣子對個 BB 好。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㗎？使唔使做胎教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點樣做胎教啊？走佢都未出世，點樣做胎教啊？就係咯，咁我又未生過 BB 喎，係嘛？咁佢成日都即係知道我哋着緊啊嘛，又知道我老公着緊個 BB 啊嘛，咁佢成日就攞個 B 嚟。即係做借口咯，使唔使做胎教啊？你哋覺得咧，有冇人陀過 BB 嘅？你哋嘅老公係咪日日走去胎教嘅？就係咯，我只不過啊，都係有少少情緒，係好正常啊，係咪啊？小圓姐姐，你個個女人都正常噶啦，姐姐胎乜鬼教啫？胎乜鬼教？邊個話俾你知嘅？咁你老公話走過去同佢胎教啊？係啊，我老公啊，仲要啊，為咗呢啲嘢同我嘈啊，話我啊覺得我不可理喻。咁你話？咁你放咗佢過去咩？如果係咁樣，咁我冇辦法啊！我老公要咁做，唔通我即係拉得到佢咩？佢而家都好緊張啊！嗰個即係嗰個女噶嘛，佢成日3更半夜咁樣子啊，就發信息嚟俾我老公。佢發信息過嚟做乜嘢？就成日話個 BB 又踢佢啦，個 BB 又曳啦，肯定係個仔嚟噶，即係好似。即係揸正我老公咧啲弱點咁啊，知道佢中意仔啊，係嘛？踢佢啊！佢話俾佢話，咁你唔係話，咁你話不如俾我聽聽，你不如俾我聽聽，我係佢媽咪啊咁樣嘛。唉，我當時我又蠢啊嘛，我邊識小圓姐姐你諗到咁多啊？係咪先？一下我又諗唔到咁多，我老公仲要鬧我啊，不可理喻係嘛？咁我咪只能夠即係，咁咪將就咁樣由佢過去咯。但係佢經常由佢過去咯。你知唔知我聽到你把聲音好酸啊，酸咪咪啊！自己個老公走去睇自己睇個小朋友啊！唉，我梗係酸啦，小圓姐姐。咁我係真係冇辦法噶。佢仲要係成日都係3更半夜咁樣先發信息嚟。你話都唔知係咪我多心啊？你唔係多心啊？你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係咪多心嘅？嗱，我細聲講，大聲說啊，多唔多心啊？我老公仲要話佢對嗰個女人係冇咩感情啊，只係咧係關心個 BB。佢話你知唔知啊？咁啊係嘛？咁我聽到佢咁講，我又知道佢真係好關心個 BB 嘅，但係我都會難受咯，我心都仲係會好難受咯。雖然佢咁解釋，你個心梗係要難受啦。如果你唔難受嘅，就唔係正常人嚟噶啦，傻妹。唉，咁所以我上個星期啊，我就忍唔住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就忍唔住過去搵嗰個女人啊，咁。我就講咗佢幾句啫嘛，跟住啊，佢就情緒好激動，因為我又冇壞過人係嘛，佢到3更半夜啊先嚟發信息，我話你都可以，即係你休息好，你3更半夜都唔休息，對個 B 都唔好，而且咧你發俾阿彪哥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你發俾佢又要影響佢第2日返工噶嘛，我話如果唔係咩大事嘅話，你可以朋友俾你知，你唔知啊？大肚婆係唔可以動氣問題，你咁講佢就肚痛啊？我冇，咁我又即係我又唔識，我又冇陀過係嘛，咁其實我都好擔心係嘛，我真係唔識啊嘛，因為我又冇陀過 BB 係咪先？好心酸啊！聽到你講呢句話，我自己又冇陀過個 BB，自己又好擔心係咪？
咁話晒啊，咁佢都係個孕婦嚟噶嘛，咁肚入邊嗰個咧又係我老公嘅，係嘛？咁我自己咁嘅情況我自己知嘅，咁我都唔想佢肚入邊嗰個有問題噶嘛，咁我肯定都真係幾擔心佢嘅，咁見佢話肚痛係嘛，咁我肯定就嗱臨去扶佢啦。唉，死啊！真係，點解咧？點解咧？會咁單純嘅咧？你，我聽到你好心酸啊，講呢句話咁多年嚟，我都唔知你點過嘅呢個傻妹，係咪啊？咁唉，咁我即係見到佢咁樣子，咁唉，我都幾心痛啊嘛，以為佢真係肚好痛係嘛，以為佢有咩事啊嘛，咁我都見佢好似好辛苦咁。咁我肯定即係有咩嘢我都收埋啦，唔講啦，係嘛？先顧住佢先啦，係嘛？見佢咁樣只有成6個月喎，帶住個肚頂住喺度。啊，唉，我都會好難過。唔係啊，我未聽過話胎教，我揾個男嘅去胎教，人胎教聽下音樂之類嘅啫喎。咁揾個男嘅胎教咩啫？教打9針啊？咁嘅咩？胎教咩？